大頭圍返，冇，有手波，攻擊完咗，多碌啊，多碌啊，整官大頭圍返啦，市民唔需要贏，市民唔需要贏啦，整官大頭圍返啦，係啊嘛，公平係公道嚟啊嘛，整官咪有個錢呀，下次抄你條牌，你哋可以上訴啦。我哋第一張套牌，你呢個抄先喎，一個都冇嘅，影緊冇理由政府違法，大頭違法，叫啲市民先發法。抄牌，好，大頭違法啦，一叫我啲市民抄牌。好啊！唉，車睇下車隊咯，你真係好好，你有冇睇啊？你睇到啊？啲記者們睇到啊，市民又睇到啦，係咪啊？政府帶頭違法啦！你個車牌啊，市民唔使守法啦，不然都係車牌啦。車牌，有晒嘅上網啊！有埋網嘅全世界知道，我們街嘅假嘅幾多啊？打橫啊！打橫嚟！佢打橫啊！一睇唔過咩？擺街㗎！你呢零四可以拍街啊！可以照鏡翻，你啊鏡翻條路出嚟影啦佢，影完全部鏡翻佢上網。